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個禮拜咧我同 Derek 咧都比較忙啦，所以就唔能夠一齊做節目啦。咁咧今集咧我就分享下咧點解我會成為咗馬迷，中意咗紅魔鬼。咁咧就係咧1995年咧就足總杯喎，嗱就係呢場啦，就係咧對呢個利物浦。咁咧就係我頭一場咧睇嘅完整嘅足球賽事，嗰陣時應該就係無線播嘅，係啦，未係亞視播嘅。咁準決賽咁咧，即刻頭先有一球波咧，就去到斬去遠處咧，就神奇隊長咧粒神咧就入咗一球1-0，利物呢個曼聯領先嘅。咁咧就當時其實利物浦咧係稱霸咗英超咧，唔係應該嗰陣時叫英甲啦，就一段長時間啦。睇下話粒神喺門前咧，話省到人咧就射入咗，係啦，嗰個9號應該係史達保頓啊，或者叫史地保頓。咁利物浦咧就稱霸咗咧英甲啦，同埋歐洲嘅賽事咧都表現得好好嘅，都攞過咧當時咧歐洲冠軍球會杯。但係曼聯咧，自從1966年之後攞過歐冠之後咧，咁咧都係咧個表現咧係唔上唔落嘅，係啦，即係冇乜太大嘅突破。哇！呢球靚啊！呢個中場嘅愛爾蘭嘅國腳韋倫啊，一個遠射咧，哇！呢個龍門曼聯嘅龍門就係貝利南非籍嘅。咁追成1-1，咁咧就利物浦就勁，曼聯就唔掂嘅，或者中游啦。當年喺84-85年嗰屆咧，曼聯咧就係攞第4嘅，利物浦咧就攞第2。我冠軍我就唔肯定係咪愛華頓定係諾定咸森林嗰啲噶，或者阿士東維拉呢幾隊都係強嘅，或者阿仙奴啦咁樣，係啦。咁咧而家就打成1-1啦。嗱，利物浦龍門咧就高巴拿，係啦。哇！呢個11號咧。遮士柏奧神啊，俾個波前面係俾利物浦截到，係啦，咁咧又踢翻去嗱，呢個韋倫啊，愛爾蘭嘅工兵型嘅中場啊，遠射頭先都好靚啦攻得守得，即係好似而家嗰啲 B to B 咁樣。咁當時咧曼聯咧有咩著名球員？有曉士啦，我哋神奇隊咗粒神啦，史地保頓啦，史特根啦，遮士柏奧神啦，麥格夫啦，龍門貝利啦。咁同埋即係有後防摩倫嗰啲等等啦咁就利物浦咧，當年其實嗰屆咧就有咩好嘅球員韋倫啦，中堅隊長漢臣啦，前邊就杜格利殊啦，仲有咧就係老殊啦，著名嘅射手啦，摩比啦等等嘅。咁你話當時佢嘅陣容咧都係一流噶啦咁樣咁當年咧，曼聯咧就入咗準決賽啦。咁呢個咧係第一場嘅，因為咧就咧總共係踢咗2場嘅。咁嗱，而家呢個奧神引球去到咧右手邊10號咧，呢個史地保頓，好俾個直線，曉士俾翻史塔保頓，哇！呢球靚啊，彈地嗱，雖然唔係好勁嗱，史塔保頓咧都係啲柱躉式中鋒嘅，唔係話非常之好腳法。咁但係咧呢球咧竟然咧俾佢喺咧一個遠射，可能個場地咧都麻麻地咧，就有啲粒粒突突咧，咁咧就地省到個地下咧地波咧就射入咗嗱。呢個史塔保頓首先俾咗曉士，曉士轉唔到身，咁咧就俾翻史地保頓嗱，你都估唔到佢喺呢度射㗎，係啦，呢個唔係佢嘅範疇嚟㗎，咁但係咧話俾佢咧即係呢個。冒險一個咁嘅遠射咧，俾佢咧呢個咧就再領先應該咁講，再領先2-1啦。呢場比賽都相當之緊湊嘅。咁而去到呢個4強咧，通常係一個中立嘅球場，呢個應該唔係奧脱福或者係顏菲路嘅。咁當時咧利物浦嘅領隊咧就叫費根，我哋都唔係好熟悉啦。可能我哋熟利物浦開始做領隊咧，已經好似係杜格利殊咁樣啦。但係杜格利殊當時仲踢緊波嘅好嗱，利物浦嘅攻勢左邊，斬埋中間，哇！一頂入網啦。嗱，呢個咧老殊啦，應該係9號中鋒俾個老殊咧頂翻入一球嘅，係啦。咁老殊咧係威爾斯嘅射手，佢咧。佢唔係好高大，亦都唔係話好大件頭。頭先睇翻咧，比起呢個咧史達保頓咧，其實佢係比較溜瘦嘅。但係老殊佢個特點咧就係靈活，
攝位靚，同埋咧把握力好高，同埋咧佢個射術咧係好靈活，有頭槌啦有頭不着地嘅射波。嗱呢球係好靚，佢唔係真係唔係靠自己身高嘅，係嗰個咧掌握嗰個落點同埋個騰空咬腰咧就頂過咧波咧就笠死咗，係啦。咁呢場咧就大家都比較均勢雖然咧就可能賽前咧啲人都會睇好利物浦多少少咁當時就我睇呢一場咧就哇紅魔鬼喎，利物浦好似當時冇綽號，但係咧曼聯就有個叫紅魔鬼嘅綽號，所以咧我就咁樣中意咗。我完全唔知道咧佢哋本身嘅實力係點樣，但係當然咧就係、我係好中意呢個粒神同埋曉士嘅。嗱呢場波第一場打完啦，完場啦咁咧就要咧去到咧嗰個要補賽喎要有個咧 replay 喎。當時咧英國足總杯咧好過癮嘅，咁咧佢就係、如果打和咧就可以無限重賽，不斷續賽。所以當年咧，哇你睇翻呢球先，哇呢個粒神由中場帶到去禁區角左腳路轟嘅入網，哇呢球真係靚絕啊！哇興奮啊！嗰陣時我都睇咗呢場重賽，即係粒神咧，即係我偶像啊！能攻善守，有頭槌，有腳法，有拼勁，所以當時咧即係即係如果佢選咧曼聯其中一個最偉大嘅隊長咧，粒神咧往往都係頭一兩名㗎啦。有 Captain Marvel 之稱啊，因為往往佢有啲好關鍵時候咧，就發揮到佢個隊長關鍵嗰個功能啊。好啦，又係曼聯嘅攻勢啦，史特根，哇呢個紅帽仔一傳咗俾9號曉士，哇呢球靚啊！呢球好走位靚，射得好驚勁。曉士咧係我另一個曼聯好中意嘅球員。嗱，佢雖然入波未必係最多，但係佢係好有球味嘅。同埋咧，成日射埋啲高難度嘅入波嘅，呢球咧非常之精彩。史特根佢係曼聯咧當時咧少數咧比較有腳法嘅，佢同謝士柏奧神咁曉士咧突破越位陷阱啦，好鬆容咁樣射咗入網，咁咧就曼聯咧就入咗決賽啦。咁決賽嘅對手咧就係愛華頓咁就我哋咁啱咧就有個球員阿摩倫咧。就俾人紅牌踢咗出場，咁喺10人應戰之下咧，都俾咧即係我哋咧1-0擊敗愛華頓，就係咧我哋其中一個最年輕嘅球員韋西迪，咁咧就係喺愛華頓嘅禁區嘅左邊，係啦，吸一吸咧左腳咧遠處咧拉入咗呢個死角收咗呢個愛華頓嘅龍門修和路。修和路當時係好出色嘅英國嘅聯賽即係英甲嘅龍門嚟嘅，咁佢本身咧係威爾斯嘅，係啦，佢威爾斯嘅，咁就曼聯咧就雖然咧就咁多年呢個成績咧冇乜特別，係啦，唔上唔落，但係85年咧就先擊敗咗利物浦，再擊敗咗愛華頓咧，係登上呢個足總杯嘅盟主啦。咁足總杯係一個好有意義嘅杯賽，咁我就因為咁樣咧，呢個亦都我第一場睇嘅完整嘅足球咧，咁所以咧我就愛上咗曼聯。而當時咧就利物浦咧就好似冇頭先提過啦，利物浦冇乜綽號，咁但係曼聯就有紅魔鬼，咁我就中意咗曼聯啦咁樣咁都想請網友咧分享下自己喜愛嘅球隊啦，同埋幾時中意啦，咩原因啦，或者最中意邊個球員啦，咁都可以喺留言區咧去到分享一下，咁就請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嘅節目啦 ，subscribe、share、comment、like 啦 ，thank you。